哇，唔係喎，好風險喎。係啊，得啊！佢上撚到去打卡，跟住冇撚影啦，跟住話轉頭話上爬撚到上去一級級嘅，原來佢套片係咁講，又唔影，一級級上喎。唉，唔係套片啫。牛哥上呢個啦。係啦係啦，一路打一啱啦，呢度咁樣係啱啦，佢套片都係咁上嘅。係咩？上到去上邊再上就喺個樹藤底嗰度就唔撚知啦，我一睇唔透啦。誒，咁睇睇牛哥先。佢話一級級唔難咁樣講啫係嘛？呢塊睇石爆啊！佢話其實係有嘅，你應該係轉右啊，右邊有腳位，右邊啊，你嘅左邊，你後邊啊，你擰翻轉隔離左邊，你大腳位嗰度平衡位嗰度有腳位啊，左。係咁而家好難㗎嗰度。係啊，唔係你要轉左啊！喂，阿牛哥唔係呢個位，你喺樹根嗰位啊，左你都要走有一級翻右㗎喎，阿偉。爬，佢話爬到。如果級係點啊？俾你去到嗰級，咁咪要走翻去右係啊？走位又唔係多，腳位唔夠。佢係要右邊唔係而家牛哥好似上到，好似有一級級嘅佢話。好撚薄喎！呢一級級。唔爆又唔爆，因為好穩陣，望見就。但係睇下有冇行錯線啫。而家都似係錯，似係呢個位先係㗎。牛哥行咗去右邊啊，應該左邊嗰位上嘅。指揮官先屌！小心啊！因為牛哥好似上錯咗。文友喺度揸晒機啊，一個喺度揸晒機啊！屌！好危險喎，其實。因為你上錯咗線㗎啦，喂，牛哥唔好亂嚟喎。但都得啦。得啦，係咁啊得。咁即係踩啲級洗線啊，阿牛。係啊，踩高少少。係咁啊，牛哥個位上啦。係啊，你唔好諗住踩嗰度線啊。哦，得啦，佢啊。好撚正。得啦。得啦，上到啦，得啦，一級級㗎。佢話一級級上到，真係。點啊，牛哥，好嘢。喂，條繩喺我度啊，點撚樣事我掉上嚟俾你啊？喂，唔好上住啊！